我悲哭聲有幾多？我如何能夠一日去數清楚？開班教唱歌，第一堂呢，我一定會教急口令嘅，同埋冇咁集中自己諗嘅嘢多咗嘅，係真係會容易清晰啲去睇對方嘅需要。有抑鬱嘅人咧嚟到飲呢個 M62咧，佢翻嚟嘅反應就係佢提升咗佢嘅記憶力，可以俾更多人認識。原來我哋專注去唱歌係咁重要之餘咧，原來一啲天然藥咧可以幫助我哋提升我哋嘅專注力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呢一度咧係後山灣護船啦。今日咧我 Sarah 咧嚟到呢一個咧 Misty 嘅唱歌教室啊，好開心，好開心！再介紹下 Misty 俾大家。Hello，咁我都介紹埋我身邊呢一位嘅男士啦，佢係我哋嘅吉他手 Dominic。Hello。係啊，今日 Misty 我哋特別喺呢一度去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啊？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唱歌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，就係咬字啦。其實咬字點解會好多人都會覺得好難㗎？咁但係其實咧唱歌好重要就係咬字要清晰。係啊，無論係咩年代都好啦。譬如我哋70-80年代出嚟嘅唱歌嘅人咧，我哋特別係緊張個咬字㗎。當你有少少懶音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哇唔得喎咁樣嘅，好唔慣。係啦，好唔慣，我就會覺得你影響咗首歌嘅。係啊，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年代，好多年輕人咧，其實佢哋唱歌咧都會有一種好中意去 rap 啦，甚至乎節奏好明快嘅一啲歌，同埋啲歌詞好密集嘅。係啊，咁以前我哋嗰個年代咧就冇咁密集式嘅，咁但係而家咁密集嘅時候咧，喺咬字嗰方面咧就更加要小心啦。小心係點樣做咧？並唔係話叫你要講到我係邊個喎，唔係嘅。最緊要係自然得嚟，簡單清楚就 OK 啦。係啊，咁你嘅教室裏邊咧都會教大家咬字。會啊，其實喺唱歌入邊咧好得意嘅，即係唔係單單話你咬字清楚就唱歌好聽。但係又唔係單單講話你好夠氣量，你唱歌出嚟好聽就係好聽，唔係嘅。其實咧唱歌係一個全人嘅一個表達嚟嘅。係啊，全人嘅意思就係話，當你企喺度要預備你自己唱歌嘅時候，無論你嘅前期功夫你要預備好啦。咁嚟到嘅時候，你要唱歌嘅時候，你嘅眼神啦，你嘅呼吸啦，你嘅一舉手一投足啦，甚至乎就係你要唱歌之前，可能你有啲嘢要 present。即係講緊你咬字要清楚啦，你要講嘢俾人聽，你要表達到你嘅信息啦，即係你要準備好多嘢，你先至可以企喺人面前去唱歌。到你真係要唱歌嘅時候，你點樣去第一啖氣，你要去唱出你嘅心聲呢？你要點樣去感動人？點樣去觸動人？點樣去感染你身邊嘅人呢？咁其實我淨係講到呢一度，只係講緊一個開場白啫。有冇啲有啲有趣嘅即係例子或者故事關於咬字？好得意嘅，當你如果懶咗落嚟咬字，你就會咁樣去表達咗啦。其實冇人話你錯㗎。其實冇話啱同錯，只係你勤力嘅啫。如果你真係好想改善你嘅懶音，咁你就要真係去咬清楚個發音咯。咁係要用力嘅，係要習慣嘅。你要習慣個口要去喐啦，要去多啲去喐動，即係讓自己嗰個口唔好定咗型啊。當你一定咗型嘅時候呢，即係當你嘅習慣成咗壞習慣嘅時候呢，你就定咗型啦。其實我就諗起咧，喺小學咧，好多時咧都有啲咧，你特別咧係 admire 嘅老師啦。咁喺裏邊咧，我成日都相信咧，有啲老師咧，佢特別會教你點樣去咬字。係啊，其實咧有一個好好嘅方法啦，就係應該你都有玩過㗎。係咩啊？急口令。哇！呢個唔容易啊。我記得咧，我曾經有喺一啲地方開班教唱歌。第一堂咧，我一定會教急口令嘅。哇！係啦，好有趣喎。譬如嗱，大家應該嗱，如果你而家想玩都可以跟住我喺度講嘅，就係咧黐線蜘蛛黐住支樹枝。
黐線蜘蛛黐住支樹枝，係啦，嗱呢一個慢咗少少嚇。係啦，但係咧你就會喐到個嘴啊，係啊，平時你好少會即係咧嗱，以咁樣前去小鳳姐唱歌咧就係、不知道在那天邊可會有盡頭咁樣，所以其實而家就係要你喐多啲個嘴，係黐線蜘蛛黐住支樹枝，大家去學啦，一齊去練習，係啊，係啊，帶埋小朋友一齊去練習。係啊。咁啊，其實除咗係好好玩咬字裏邊啦，喺裏邊有啲咩特別嘅，我哋要去認識㗎。我諗除咗咬字之外咧，咬字你都有感情嘅喎，嚇即係你唔可以樣樣都係得個咬字，但係你冇感情係放喺入邊啱。所以唱歌你要有感情，你要知道首歌講乜嘢，嗯即係你要認識咗呢樣嘢，你先至可以唱到出嚟，唱到嗰個感情，唱到你自己嗰個真嗰個聲音出嚟，哇！用你自己嘅真嘅聲音同埋你嘅感動去觸動人咯。我覺得呢個呢，係一個呢好好嘅練習咧，去練習我哋嘅專注力啊，係啊，係啊係。嘛？係啊咁係咪有一啲特別嘅分享啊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有一環咧，除咗咬字之外，你點樣咬得好咧，係你要需要專注嘅。 Yes 咁今日咧，我就邀請咗我哋吉他手 Dominic，佢去分享一下喺專注力方面咧，其實佢有啲咩感受同大家講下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多謝你哋請我嚟啊！今日大家好，我叫 Dominic 啊。咁喺一段時間之前啦，咁我就啱啱個仔出世啦。咁我仔出世之後呢，就佢嗰個嘅老師呢，睇到佢有一啲行為其實有啲特別啦。咁跟住佢就叫阿仔去 check 一 check 睇下佢係咪 SEN 啦，睇下佢係咪有 ADHD 之類嗰啲。咁佢真係 check 到其實係有嘅。咁跟住 check 完有之後呢，咁啊見家庭社工啦。咁喺個過程裡面呢，家庭社工都有同我講，你不如你都去 check 一 check 啦咁樣。哇！係啦，可能佢都睇到一啲端倪啦咁樣。嗯，咁跟住我自己就上網 check 啦，開始自己見到呢，佢一個簡單嘅 test 40分滿分，咁啊30幾分以下呢就冇事嘅。咁我就係攞足40分嘅，我滿分嘅。咁跟住呢，就見到咁樣就覺得唔對路啦，就要去呢一個嘅排精神科呢，跟住就跟政府公立醫院嘅精神科嚟到去做 test 啦。咁嗰份卷呢，就600幾題，咁係啦，咁其實都真係做到好唔專注啦，嗰人已經。咁跟住呢，就係高分嘅，唔單係合格，仲要係高分嗰隻啊，係已經係 ADHD 㗎啦。咁其實呢，我係一個有 ADHD 嘅成年人啦。咁其實我係屬於後期成年人嘅嗰班嘅 ADHD。咁成年人嘅世界有 ADHD 咧，其實通常都會面對一啲問題，可能都係同一啲嘅職場有關嘅嘢啦。第一就係點樣去接收人哋嘅信息啦，第二就係交唔交代啦，又或者會唔會容易甩啊啲嘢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咧就係好典型咧，真係會甩，真係會理解錯咗人哋説話。同埋好容易會將自己攏咗入去一個自己想諗嘢嘅狀態裏面，咁變咗其實呢樣嘢對於我工作嚟講都有頗大嘅影響嘅。我自己本身呢，因為有去睇精神科咧，都要有藥俾我食嘅，咁就有開一啲即係集中力藥俾我啦。咁同埋加上我本身即係之前喺做 test 之前呢，其實係有啲抑鬱嘅狀態啦。咁其實就嗰陣時最嚴重嘅時候，其實係雙料去入精神科睇嘅，即係抑鬱加 ADHD 嘅，即係越做就越唔得心應手，越唔得心應手就越 depress，越 depress 個人就越唔能夠專心，係有啲點講呢？即係好似同自己搏鬥咁啊！唉，起身啊咁樣嗰種。咁自從有食藥之後呢，個人就好好多嘅，即係有啲助眠藥。咁跟住另外一方面咧，又會有一個明顯嘅改善嘅。咁但係咧，唯獨咧加到某一個份量咧，係冇得再加嘅。即係其實我嗰陣時已經係咁問我嗰個主診醫生，我有冇得再勁啲嘅個集中力藥？跟住佢冇㗎啦，你而家咁樣開法已經係
最犀利嗰隻嚟㗎啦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其實食完之後咧，個人咧係會集中咗嘅。但係有冇啲副作用發生？有㗎，會㗎。係咩嚟㗎？即係譬如你食西藥咁樣，你個人嘅排泄就真係會低一截咯。OK，再加埋自己會手震啊，哇！即係心跳啊。其實係每一日咧食嗰隻藥咧，我都好似開盲盒咁樣嘅。即係有陣時咧就係一係就心跳，個心跳得好大力；一係咧就係嗰個手好震。哦，咁仲有其他嘅，跟住咧就開始就跟阿 Misty 翻工，即係喺佢嘅帶領底下做嘢啦。咁佢都見到我啲嘅情況嘅，咁跟住佢就介紹我就不如你試下隻 M62啦，咁樣呢一隻係啦，咁啊試下隻 M62咁樣咯。咁咁佢原本咧其實係想即係叫我買俾阿仔咁樣，等阿仔試下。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咁我自己都有試嘅。咁其實試完之後，係咪你同仔仔都有飲呢個 M62？係啦，咁我就一隻咁嘅杯，跟住就滴6滴落去咯。之後之後就咁，其實咧係好明顯咧，係嗰個集中力咧係會又再升咗一級嘅。哇！同埋另一方面就係個排泄真係好咗咯。同埋會唔會每日都正常翻咁？係每日嘅。哇！咁都好好啊。但係如果真係冇飲嘅話咧，真係會零零舍舍有一次就冇咁好咁樣咯。咁都好好啊。係啦，咁所以，但係如果我再詳細啲去講，我集中力點樣好咗咧，我就會做。OK。即係其實ADHD 咧有幾個嘅困難嘅，喺我工作上面啦，即係我當我自己講自己啦。咁集中喺嗰件事上面嘅集中力啦，會唔會容易甩啦？即係啲嘢啲 detail 會唔會容易甩啊？又或者係會唔會理解錯咗人哋講嘢啊？咁樣。咁so far 呢幾方面咧係會有好明顯嘅進步，因為好似其實係食完之後咧，其實個係比較容易個人冇咁焦慮，同埋冇咁集中自己諗嘅嘢多咗嘅，係真係會容易清晰啲去睇對方嘅需要，同埋對方諗緊乜嘢，又或者係比較企得開啲，究竟自己有啲乜嘢未做啊，諸如此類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個我覺得係同我對外界嘅集中力有關嘅，即係其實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有即係 ADHD 又或者 SEN 本身都係屬於自閉症譜系啦。其實我自己都係有自閉症嘅 symptom， 即係譬如我會好集中自己諗嘅嘢多啲嘅。即係就算人哋同我講唔係都好，咁我覺得係咧就係㗎啦。同埋你所講嘅唔係都係藉口啦，咁樣嘅。所以 Misty 同你一齊工作有好多好特別嘅經歷啊。所以佢就即係覺得係 satisfy 咁樣咯，真係冇得救啊！但係好開心你今日去分享，因為你都係淨係朝頭早滴6滴。係啊，已經明顯有咁多好。夜晚我係唔食藥嘅，即係我係因為我覺得我已經接收外來嘅物質多啦。咁所以我寧願個夜晚我想停一停。係嗱，不過呢個咧其實唔係一般嘅藥物，呢個係天然嘅營養。天然嘅。咁即係都好多謝你咁嘅分享，同埋仔仔有冇得飲啊？仔仔就個人比較定啲咯，即係佢即係飲咗之後，佢點飲法啊？我記得佢好似都係3滴4滴，跟住就咁樣一杯呢啲咯。咁跟住佢個人係比較定啲嘅，即係尤其是佢做功課嘅時候。哇，好重要啊呢樣嘢。咁咧呢一個M62咧呢個產品，我哋其實都有好多迴響。裏邊有啲咩營養咧？呢啲天然營養咧係包括咧靈芝。係啦，一啲好珍貴嘅中藥，同埋咧人參啦、花旗參啦，加埋梗係我哋嘅納木啦，係嘅營養啦，同埋裏邊有一系列嘅草本菠蘿啊、海帶啊、佛手柑等等嘅營養咧，去成為一個好天然嘅飲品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啲人問我：喂，你哋係咪搽面？我唔係搽面㗎，其實咧係咁樣咧，呢個精華咧係滴落水嘅，係啦，咁1、2、3、4、5，咁咧通常我哋咧就會早晚5滴嘅，係啦，咁樣滴落去。咁咧你一杯水啦，你見到係咪有少少顏色啊？係啊，
係啦，咁樣你咁樣滴落去咧，攪勻佢咧，咁就可以去飲。而佢嘅豐富嘅營養咧，令到我哋咧有好多咧我自己覺得都係好興奮嘅回應啦，客戶除咗頭先阿 Dominic 分享啦，我哋亦都有啲媽咪嘅小朋友，佢飲咗之後咧。真係唔係誇張，佢話3日，佢話呢個產品真係好好。咁3日之後咧，佢話個仔仔咧平時係未俾老師撐過，佢話佢計數計啱晒，係啦。佢話未試過咁樣，加埋咧係佢喺佢睡眠啦改善啦，同埋有啲同腦神經有關嘅一啲動作啊，修復翻晒，係啦。咁所以即係除咗咁之外，我哋仲幫助專注力，我亦都有一啲係有譬如情緒嘅人啊，有抑鬱嘅人咧嚟到飲呢個 M62咧，佢翻嚟嘅反應就係佢提升咗佢嘅記憶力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即係今日係啦，即係 Dominic 你個分享，我覺得好好啊，可以俾更多人認識，原來我哋專注去唱歌係咁重要之餘咧，原來一啲天然營養咧可以幫助我哋提升我哋嘅專注力。同埋其實有一樣嘢想講係，即係平時咧我學吉他咧，我係會用呢個嘅。我學吉他嘅話，我就會用呢個嘅。哦，係啊，點解啊？因為我想聽清楚究竟個老師講咩咯，我唔想嘥咗個500幾蚊。要俾錢啊，咪所以我就變咗我真係會，我真係會走去飲咯，即係喺學吉他嘅時候，同埋有陣時即係睇啲即係 YouTube 嗰啲教學片咧，其實。嗰陣時因為有飲嘅緣故咧，就會個人會容易吸收，同埋即係會記得咗一啲 key form 多啲嘅。好好啊！我哋其實除咗即係可以提升專注力，我哋亦都最近都有幾個我哋自己都覺得好震撼嘅一啲分享，就係一啲客戶咧本身咧佢個血小板去到好低好低，係一個好危險嘅狀態咧，佢只係即係早午晚咧滴10滴啊，係滴落水咁樣飲。佢哋喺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明顯咧個血小板提升翻正常嘅度數，係啦。我記得其中一個客戶係嚴重到佢係因為血小板太低咧，其實佢會令到我哋啲血唔能夠凝結嘅。咁咧佢就真係嘔咗1大公升嘅血出嚟，因為甩牙血。咁就嘔咗出嚟，成隻手瘀晒。但係咧過咗4日到啦，佢每日早晚咁飲咧，明顯幫助佢提升佢成個血小板咧，由1% 去到170%，跟住就出院。所以我哋覺得呢啲係咁天然營養啦，你翻去飲咧係幫助大家啦，令到你嘅腦專注力好啦、醒目啦、記憶力改善啦，係同埋連我哋嘅工作能力、學習能力都會提升。因為你留意得多咗人哋嘅信息，又或者係你放低咗你自己即係諗嘅嘢嚟到去，即係多咗容易會放低自己去諗嘅嘢，同埋對外界嘅接收力強咗。呢個其實呢兩樣嘢都已經其實好幫到返工。非常之好。其實我覺得要揾一次咧，特別邀請阿 Dominic 再更加分享，因為我哋覺得喺成個世界都係啦。特別喺香港，其實都好多呢一啲 ADHD 係咪啊？自閉症都好需要咧幫助。咁可以你係一個過來人去分享呢啲咁天然養點樣幫助你咯。咁咧好似呢個咁簡單嘅產品咧，係咁樣細支你都飲到成個半月㗎啦，一般。咁同埋咧，你係滴落水咁飲咧，就其實冇乜嘢嘅啫，冇乜味㗎。係啊，冇乜嘢。但係佢個效果係好快速。咁而且咧你記住呢個係天然嘅營養咧，你開咗封咧4個月內要飲晒咯，係啊，唔好拖長1年咁樣去飲啦，係啊。同埋夏天咧，夏天我哋特別會擺喺雪櫃，係啦，咁就你 keep 得仲好啲，係啦。同埋我都可以講啦，如果真係嘗試飲 M62嘅朋友啦，因為我都有飲嘅，其實對你記歌詞都有用嘅。都係係啊，而家係記歌詞啊，或者記電話號碼，又甚至乎有時有個朋友行喺我面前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叫咩名。其實都真係㗎，呢樣嘢真係要處理。記憶力係好重要。除咗 M62咧，其實我哋亦都咧係坊間咧喺日本啊有一啲調查咧，特別幫助啲人去調查呢啲記憶力衰退，特別而家係越嚟越多咧，嗰個叫咩啊 dementia 係啊，即係
嗰個叫咩腦退化係啦。咁咧我哋係睇翻個 study 咧，去同大家分享咧，原來有啲精油你好簡單去運用咧，都可以幫你提升你嘅專注力㗎。咁啊加埋 M62梗係更好啦。咁其中咧嗰個研究就係點咧？係講緊咧，我哋可以咧朝頭早咧用一啲咧令我哋專注力增強嘅迷迭香精油，係啦，迷迭香精油係啦，同埋咧檸檬嘅精油。係啊，咁你可以擴香如果6歲以下咧，我哋提議淨係用檸檬，就唔好用迷迭香啊。但係如果譬如年紀大啲嘅，用埋迷迭香嘅精油啦。咁迷迭香精油呢兩個咧係幫助我哋提升我哋嘅專注力，令到我哋咧可以叫 focus 去做我哋要做嘅嘢，係啦。讀書啊或者係工作咧都會表現更佳，咁可以就係用一個好簡單嘅擴香機就已經得㗎啦。咁而夜晚咧你就用一個咧令到你深層睡眠去 relax 放鬆嘅一啲精油，咁係咩精油咧？就係薰衣草係啦，同埋呢一個甜橙啊。係啊，咁甜橙係一啲我哋叫開心精油。點解呢一啲精油咧，或者係頭先講嘅 M62咧，可以幫助大家咧去提升個專注力咧？其中一個咧，因為佢去到我哋嘅身體咧，無論係吸聞或者我哋飲食咧，其實喺好短時間咧，已經係我哋嘅大腦嘅邊緣系統咧，佢會幫我哋釋放一啲咧，我哋叫做咧dopamine 係啦，即係一啲係。係啦，多巴胺啦，係啦，多巴胺啦，同埋血清素，呢啲係穩定我哋情緒咧，令我哋開心，係啊，同埋專注嘅一啲好重要嘅身體嘅化學成分啦。咁所以咧都鼓勵大家可以認識啦，係啊，了解啦，同埋我覺得今日應該去等Misty 咧去唱一首歌係嘛？係啊，點樣去咬字？咬字係啦，咁我好希望即係我哋每一次嘅分享啦，都真係可以幫到大家啦，一個好健康嘅信息。咁所以咧我都會用一個好健康嘅唱歌去表達我對你嘅心意啦。哇！係啊，我覺得其實歌曲係可以祝福到人嘅，係啊。咁跟住咧，我會而家落嚟，我會想送一首歌叫做《問我》。咁嗱，問我點樣好咧？咁我一定會問翻阿 Sarah， 好聲燈 Win 有咩嘢啱我啊？咁樣好唔好啊？送俾你哋呢首歌《問我》。問我歡呼聲有幾多？問我悲哭聲有幾多？我如何能夠一日去數清楚？問我點解會高興？問我點解要苦楚？我笑住回答講一聲我係我。今日就送住咁多俾你哋，祝福你哋。哇，好多謝阿 Misty 同埋阿 Dominic 咧去分享去唱呢一首咧問我，真係好感動。咁咧我哋今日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咁陸續咧我哋仲會咧去再阿 Misty 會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咧更多一啲咧唱歌嘅技巧。咁咧我哋喺呢一度咧祝福我哋好唔好啊？每一個聽眾啦、受眾啦都係健康快樂。耶，Cheers！